不過其實都對應得到嘅，因為如你所講，即係有時佢哋會將自己定位咗就係呢個係我屋企，呢個係我嘅地盤啦。係啊，可以咁講。係啦，咁所以變咗佢哋有外來嘅嘢，佢哋都會首當其衝。會㗎。我覺得呢個所以有呢個可能性。講清楚，即係譬如有陣時，你知道有朋友嚟，但係你又想隻貓 OK 舒服啲，即係撇除佢自己會匿埋啦。但係就算佢會匿埋都好，你都要先話俾佢聽發生咩事先。嗱，我哋今日一陣間會有啲叔叔嚟，佢咧就會喺呢個位淨係整嘢嘅啫，你唔使理佢啦。咁你自己繼續去瞓覺啦。咁佢會冇咁緊張。係啊，呢個講真得嘅，因為我屋企咧有陣時會邀請啲朋友過嚟打牌嘅，打通宵。未同佢哋講，同埋同佢哋講咗之後咧，心情唔同㗎。係啊，心情同埋反應都唔同㗎。係啊，真㗎。係啊，如果你咁講，我清晰咗。要㗎，你一定要話俾佢聽。你原來突然間有人撳鐘啦，哇黐咗線，唔知匿咗喺邊度啊！成班一直驚咧就隻都無啦啦好驚嘅，係啊！如果你一早知道下個禮拜有 friend 嚟，你又一早同佢講，佢甚至乎會調翻轉問你幾時啊？嚟未啊？到未啊？準備好咯喎！即係佢會磨你啦，你仲未嚟嘅？又話有人嚟嘅，仲未嚟嘅咁樣咯。有個好蠢嘅問題啊！咁如果話可能嚟嗰個客人佢好中意貓嘅，咁有冇得可能同貓貓講定陣有客人嚟佢好中意同貓貓玩嘅，你陪下佢啦，可唔可以？可以，佢都會小米。因為最多係同我哋講話，喂，一陣朋友嚟啊，唔好咁驚啊，通常就算㗎啦。咁佢哋咧嚟打牌啊，或者嚟玩嘅時候咧，有幾隻就出嚟迎賓嘅。係啊。咁都一兩隻當然都係驚㗎啦，係啦。但係如果真係冇出聲嘅話咧，可能得一隻就會再驚，或者冇呢個一隻先出嚟嘅啫。係啊，出嚟㗎，其實係。係㗎。係啊，講咗同冇講之間係幾大分別㗎。你咁樣講一講我。第時我同啲 friend 講先，上去即係之前講定。你如果一早知你有成個禮拜，你可以當呢一個禮拜係幫佢 prep 定佢自己心情咯。即係佢唔會好似阿爸阿媽咁話，我夜晚帶個女朋友翻嚟食飯咁佢可能半日就準備好，但係寵物唔會咯。寵物可能要再長啲。咁我想問下，咁如果有時候啲主人話想去旅行，可能會一段時間唔喺屋企，咁呢啲時候係咪都可以同寵物即係咁樣好似單聲我哋嚟緊唔喺屋企咁樣，係咪都可以？我覺得絕對要，更加要講你會翻。呢個一定要嘅，覺得係。如果唔係佢真係唔知你有 abandon 咗佢，定係做乜嘢？即係可能以為你唔要佢咁樣。係啊，你可以發脾氣做咩都得。咁你諗下，你同個 B 明明日對住嘅，跟住有一日你係拖住一紮嘢，然之後走咗去就遲啲翻，佢又聽唔明遲啲翻。跟住個 B 又突然間有個 babysitter 走嚟湊下佢，又唔知呢個係咩料，跟住好多日都唔見咗你。咁望穿秋水喎，等3日就話啫，但係你可能1個禮拜，跟住10日都係對住個 babysitter 發生咩事，你唔要我，咁 B 仔都會亂諗啦，都會怕生保啦，何況寵物就一樣嘅啫。因為佢哋話咁敏感嘅㗎。基本上都係日出街翻工咧，我都會同佢哋講聲嘅其實。係啊，會啊。更加如果佢長出嘅話，一定要講咧，冇辦法啊。今晚翻啊，或者之前所以我覺得好簡單。你視佢如家人，你點都會講聲㗎啦。咁又係。不過有時我覺得寵物佢哋即係其實就真係好 sensitive 有陣時可能因為我以前我就本身冇養寵物啦，我會諗其實佢哋即係聽得明人講啲乜嘢嘢㗎。但即係如果聽你講嘅分享咗咁多嘢咧，我係啲以為原來佢哋係真係會 get 到你個意思，甚至係即係可能會自己已經會有一個嘅定位喺度我喺呢一度佢個主人做乜嘢，或者未必係主人啦或者我個小弟做乜嘢咁樣，有啲意外其實係真係。因為之前佢真係聰明嘅家人，只不過講聲嘅啫嘛。就經過今日就覺得又真係聽得明嘅。都唔同嘅。甚至可能會即係我諗其中一個諗唔到嘅就係可能會原來佢會顧埋你嘅心情咯。會絕對會。有陣時咧，如果屋企太傷心咧，因為就之前啲貓貓狗狗走㗎嘛，會行㗎會其他嗰啲貓會走過嚟㗎。就算你兩個嗌交，佢都會無端端跑上嚟叉喺你中間嘅。呢個係最經常發生嘅嘢嚟㗎嘛，一定會嘅喎。即係好聰明喎，其實。係啊。聰明㗎。即係姑勿論你當佢係 feel 到個 energy，feel 到講嘢語氣，定係 feel 到個體溫都好，總之佢一定係感受到一啲嘢㗎啦。咁而佢覺得佢感受到呢樣嘢同平常唔同，咁佢就會做一啲嘢出嚟去令到成個氣氛中和翻。即係呢個我諗係動物嘅一個本能咯。因為我諗到個有少少沉重嘅 topic 啦。咁有兩種，一個就係有時話可能啲野生動物啦，我哋會聽到唔記得咗係乜嘢蜜蜂啊咁樣。即係總之話佢哋可能
知道自己就快要嘅結束生命啦，嗯佢哋就會特登遠離咗嗰個群體，自己會即係叫掟埋一邊去，靜靜地離去咁樣。咁與此同時，我都有聽過好多朋友可能都有分享過啦，即係可能佢哋嘅寵物都準備離開啦，但係佢哋會好似喺事前已經知道咗咁樣，跟住就會有一啲同平時唔一樣嘅行動，即係好似啱啱阿 Henry 分享過咁樣，可能會嗰段時間會突然間嗲啲啊，或者平時好曳，突然間咦都乖咗喎，即係唔係身體嘅問題，而係突然間好似乖咗，唔俾麻煩你喎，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佢哋係真係會有自己諗嘅之餘，都會顧主人嘅感受喎。咁人都會咁啦，係咪先？即係一樣，你當所有生命都係平等同一模一樣嘅。咁只不過我哋個外表唔同咗，我哋係一個即係用腳行、用手攞嘢食嘅人。咁而寵物、動物全部唔同嘅。咁但係我相信所有嘢都係一模一樣咯。你有終結嗰個日子，你自己身體上面你有感覺先啦。即係唔係一個病嘅情況之下，你都會知道所有嘢開始衰落咗去啦。咁力不從心啦，各樣那樣你自己會知噶嘛。咁我相信寵物都一模一樣會知道，只不過唯一佢唔能夠做嘅就係我唔可以交代俾你聽啦。我將啲罐就收喺邊度啦。你咧記住咧，5罐啊俾阿哥，2罐就俾阿妹，剩翻嗰一條魚又俾邊個？即係佢唔得閒同你講咁多呢啲嘢。咁我相信如果你真係當佢係人，咁佢有機會可能真係想係佢可能真係會同你講㗎。佢話嗱，你就唔使俾咁多我啦咁樣。即係嗰個名牌咧，你 keep 翻俾我咁都唔出奇。咁但係呢個你係真係你要多啲時間擺落去佢度，同埋多啲抽離睇你哋兩個嘅關係之餘，仲要擺翻落去喺佢嗰個位睇翻你自己。因為講到尾都係咧，人係比較複雜啲要處理嘅。其實第一個都係要處理個人。都係。即係你如果有得選擇，好似有啲人話選擇支持與唔支持都好啦，即係安樂死呢樣嘢，佢俾得你選擇，你就自己會去揀啦。咁寵物佢嗰個空間就你間屋有咁多㗎啦，100尺100尺，10000尺10000尺，因為你係得咁多㗎啦。咁而佢又知道自己面臨到生命去到完啦。咁跟住你點樣咧？咁佢唯有就可能去咗床下底啦，諸如此類啦咁樣。即係佢唔想你傷心，亦都唔想去答你問題，都唔出奇，佢都會咁揀。